因為開發新客嘅成本咧係比舊客咧係高好多嘅。唔認識你嘅人變認識你，再去同你買單，中間牽涉好多嘢噶嘛。相比於一個舊客同你去再 upsell 翻單咧，個成本你知唔知相差幾多？啦，俾大家估下啊！係200%，俾掌聲啊！呢個掌聲係多謝你同我互動嘅，但係唔啱嘅。開發新客戶嘅成本係比你同舊客 renew 嘅成本係高出500%嘅。要去 approach 一個陌生人，你要同佢可能第一次見面之後出嚟食飯，再傾偈，了解下你嘅人品，跟住再講 proposal， 然後再 revise proposal， 再成交。中間係咪有一個好漫長嘅過程㗎？呢啲唔係淨係講緊金錢成本、時間成本更加重要啊！但係你同一個熟客再翻單 renew 佢，如果佢唔 buy 你，佢唔會同你買第一張單㗎嘛，係咪？除非你中間有事咁啊，另計你搶人女朋友嗰啲咁，梗係冇啦。相對地，個時間投入嘅成本一定低過你重新開個新客。如果你每一次都淨係好似一夜情式咁樣簽完之後就唔理佢嘅話咧，你會響開發嘅成本同埋個週期會好長啊。我做 top sales。